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早晨 ，Good morning 啊！星期三早晨，你好，我阿神。早晨你好，我係大寶啊。早安你好。哎呀，咁嬌俏嘅今日。喂，我呢啲人呢，能屈能伸。你叫我好溫柔我都得。你叫我好嫻熟都得，你叫我好粗魯都得。早晨啊，起身小便啊。男人嚟㗎呢個，麻甩佬我成嚟㗎。日咁打俾啲朋友嘅，打俾你，喂，10點啊，起身小便啊。但我咧，我同你講，我份人咧對電子嘢係白痴嘅。我係前幾個月先開始有 WhatsApp 嘅啫，仲要係唔敢用我香港電話，因為香港電話全世界好多人都知嘅。咁我就死得好慘嘅，我淨係用新加坡電話都覺得好慘。有啲朋友啦，佢哋好興唔知做乜嘢咧，得閒冇事就啲 send 張紙，send 張嗰啲相嚟，早安嗰啲。OK 啊，係啊， 8點幾7點幾咩？咩 K 啊？幾 shit 啊！我哋下次 send 俾你6點。試過啦，跟住又哇道歉咗幾行字啊！佢唔記得咗澳洲快過呢度3個鐘。佢9點幾，我喺度新加坡，我喺新加坡瞓6點幾。跟住隔咗一陣間，佢知道死咯，sorry 啊，朱咪咪，我知道我錯咗啦，我唔記得咗我嗰度有時差，再跌咗幾次醒咗。咩一次？我哋唱歌人咧係好靈，尤其我耳仔個好靈，敏感嘅，所以有時夜晚瞓覺，一聽到咁樣。聽到啲蚊聲，我瞓着咗都聽到，咁啊死啦！唔係佢死就我亡啦，我一定起身開晒燈同佢搏鬥，都話佢唔死就我亡啊！我一定要打死隻蚊先，然後我先可以繼續瞓覺。哇！咁醒瞓啊，好啱，真係好慘噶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，呢個係一個害處嚟。係緊張㗎啊，精神係嘛？你驚你瞓着佢又嚟啊嘛？因為試過就。咁咪醒咗之後開燈搵唔到之後我再瞓佢又嚟，因為我哋呢度有發出熱能啊嘛，我哋嘅身體佢控埋嚟噶，所以我都話如果入賊又係，我一定係第一個醒嘅，就真係唔係佢死就我亡啊，唔使裝牙攬啊，唔使裝吉啊，係啊，好抵啊呢個。其實加上我哋喺直播室呢度咧，其實咧係阿咪咪姐自備咗一個茶包，係咖啡嚟嘅。自備咖啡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搵唔到茶包。半杯水一包齋啡啊！我兩個提聞到就咪覺得好苦，醒咗咯，唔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所以工作上就係多數都會自備一啲呢咁嘅事。要，因為譬如我有好多酒店佢俾你嘅真係3合1，咁我唔飲奶嘅，咁啊咩啦？我不如自己自備啊，係嘛？我知道馬拉好多個 B 包噶，係㗎，嗰啲冇糖啊，都好多3合1啊，或者係2合1嗰啲，我都唔中意。我覺得呢啲方便。搣咗一包，飲慣咗，啱，係啊！所以尋日我哋講到咧就係事業篇，即係去到新加坡之後，由新加坡單人匹馬殺去呢個砵蘭街度。我北上咧，蘇花到而家，我香港條路都走得幾平坦。我嗰個時候啊，唔好講咩，我連電視台報告新聞我都未必聽得切噶，因為香港講話好快噶。我阿媽先至同我講，嗰時我阿媽跟我去，佢哋報咩啫？我都聽唔切啊！我媽仲加聽唔到，佢哋講嘢快。咁我哋初去到都咩？當然時至今時今日，唔係人哋教我講呢啲唔三唔四嘅嘢，係我教人哋講啲唔三唔四嘅。我已經成為教主啦，我個地位提升。嗰間夜總會咧，好多人都知嘅，喺油麻地嘅油膏度嗰度隔籬門口成日擺住好一個玻璃櫃。徐小鳳都喺嗰度唱嘅，有嗰啲歌星嘅相。徐小鳳都喺嗰度唱噶。嗱，佢一晚3個 show 夜總會，佢哋嗰啲係中式夜總會。中式夜總會你自己帶 partner 上食晚飯跳舞，有舞池。日式夜總會咧就係有舞小姐嘅，嗰啲舞小姐埋嚟陪你傾下偈，或者都冇就要拆飛嘅，每一張飛幾多錢嘅。有分中式同埋日式，我哋嗰啲就好正當嘅，佢哋帶 partner 上嚟食飯跳舞，咁啊睇3個 show 啦。第一個就劉鳳萍啦，12點半，1點半主 show 就徐小鳳。我哋呢啲2打6冇人識噶嘛，唱2點半，哇！我幾何喺星馬有捱到2點幾先唱歌嘅啫，2點幾人哋翻晒瞓覺啦。哇！嗰個時候真係慘啊，唔怪捱夜咧，喉嚨起枕，唱唔到歌咯，係。嗰時仲慘就咩咧？我哋喺怡保細個嘅時候，老豆老母冇教點樣食藥。其實我乜嘢知識都冇。我老豆
老豆同老母從來都冇教我哋點樣做人，點樣乜，但係 so far 真係 touch wood， 真係好運。係我哋啲兄弟姊妹咧，個個都 OK 嘅，生活正常。我細佬喺新加坡好威噶，佢搵到錢，所以我哋呢啲，哇大佬去到香港人生路不熟，起枕食藥，以為朝頭早起身就拍消炎藥，結果揦到個胃損咗，就變咗胃潰瘍，要搞到入醫院住咗2日嘅。我哋細細個邊有老豆老母教呢啲嘢？我所有今時今日啲嘢都係我自己喺後自己做人嘅修為，自己學嘢學，我會好有興趣學任何嘢。我有曾經試過去日本住過6個月，即係去嗰度表演啊，同埋咩？嗰時候我講日本話覺得好好噶，當然而家送翻晒俾佢哋啦。我就記得你係一捆廁紙啊，大卷廁紙，大卷廁紙，長。講呢次哇！天啊，求你賜一個精壯嘅男人俾我。贏咗呀呢個！係啊，我叫大卷廁紙啊，各位觀眾，各位聽眾。咁當然啦，講到真係拍戲啦，頭先係唱歌噶嘛，好好地唱歌，點解無啦啦走去拍戲咧？其實我唱歌咧都搵到錢噶，我以前喺酒廊唱，真係酒廊阿姐嚟噶，我係，即係以酒廊嘅價錢嚟講，我都攞得高噶。我一晚唱5場，由9點、10點、11點、12點、1點5場酒廊，每一場唱45分鐘，剩翻嗰15分鐘咧就係你收咪，因為我哋唱得多，我哋用翻自己私家咪。已經係自己私家咪啦。OK， 搭9落台，多謝各位，咁啊收咪。你知唔知我唱酒廊啊？有幾班客咧跟住我跑場嘅。我差唔多唱最尾嗰首歌，佢哋埋單出去坐的士。我一去到下一場嘅地方，佢哋已經坐咗喺度啊。所以我成日喺香港做訪問，我都會多謝呢一班。當年我未入電視界、未入電影界嘅時候，淨係酒廊佢哋都咁支持我。我話到而家我搵唔翻呢班朋友，但我希望可以喺度咧同佢哋講聲多謝嘅。真係走2、3場嗰個跟住我，所以跟住其實嗰個時候唱酒廊，如果你話而家要回到從前咧，我寧願回到去我初唱酒廊嗰段時間。唱酒廊嗰段時間咧，就係我一晚唱5場，梗㗎，唔使病㗎喎。好奇怪喎，又唔會病喎，即係太 enjoy 啦，因為太 enjoy。晚晚翻嗰啲有一啲歌星就好討厭我嘅，唔中意唱我後邊嘅，因為我一唱完之後拜拜散場，啲人後邊走，因為佢哋酒廊係每個鐘頭7點、8點、9點、10點、11點、12點、1點、2點、3點，每一 set 都有一個歌星，但係主要咧就係9點到12點呢啲時間。鐵搞嚟嘅，我唱咗嗰間酒廊9年嘅12點都爆棚嘅。所以唱我後邊嗰個歌星非常唔 like， 但我又冇同老細 social 或者咩嘅，只係見到老細早晨啊，早晨係咁啫，唉真係係咁啫，一句完全多句偈都冇傾嘅。我覺得一嚟冇時間，因為我去到已經差唔多要上台啦。二嚟我又唔識呢啲嘢，其實我本身係一個點咧？你叫我同你 social 同老細級 social， 我覺得我好辛苦啊。你同啲客唔同。同啲客可以乜嘢都講，但係同老細，我覺得始終有個級別喺度。曾經有人想叫我嘅時間，唔中意唱我後邊，佢話因為似散場，變咗啲人散場，我冇人聽佢唱歌啦，少咗好多人。係啊，佢要求調時間，因為佢同個老細好熟。好咩？咁我經理就走嚟同我講：咪姐想調你去1點啊，好嘛？我點解啊？我唱得好地地，點解要調去1點啫？因為我1點有另外一個場唱緊噶嘛，跟住餓兩餓啊佢咪嘔出嚟咯。我原來個歌星叫個老細將我調啊，我 OK 得啦，咁我唔唱啦，我唔需要用任何嘢，結果都係我贏。我真係靠我自己嘅實力噶。OK， 我一講唔唱就即刻唔敢講調啦，唔係好有霸氣嘅嗰陣時。我唔係霸氣。我靠我自己，喂，你知我唱咗咁多年嘅12點啊，晚晚都爆噶，晚晚爆棚噶。雖然佢酒廊，因為以前啲酒廊咧就係
有晚餐嘅，7點鐘你就可以去食個晚餐，39個幾銀錢港紙，聽埋歌，佢 set 到晒門口噶嘛，即係可以叫碟炒粉麵，有杯嘢嚟飲，咁就為之一個晚餐。或者如果你要食西式嘅，有碗湯咁咯。咁一個餐，不過嗰個時候30幾蚊係差唔多嘅。咁你另外再叫嘢嘅時候，如果你聽幾個鐘頭歌，咁你都會叫嘢飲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好多嘢都係我自己練贏翻嚟噶。我冇同老細嗌蹦蹦 hello 嗰啲咁，冇嘅。時至今時今日，即係我覺得我好敬業熬業噶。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我對我自己唱歌咧，嗱，老老實實講現實啲啦，唔好講到懶係自己咁高調啦。唱歌、拍電視、拍電影，我一定揀唱歌。原因係咯，除咗你 enjoy 之外，你自己中意之外，唔使捱更抵夜嘛。大佬捱更你走長你到1點，你都捱更抵夜，你知唔知對一個女人嚟講係幾傷啊？係啊，尤其對皮膚啊，對乜嘢都好傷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唱歌之前呢，我唔講嘢。我唱紅館之前呢，嗰1個禮拜啊，或者嗰10日呢，我全部係做手勢嘅啫。喂，可以講細聲，即係如果你問我咩，即係咁樣，盡量補翻個喉嚨。但係點解咧？因為紅館唔同，紅館係12000幾人，紅館係唔可以有咩差錯嘅。所以咧，我做任何嘢之前，好似 OK， 就算你慈善個 show，總之我按 show 之前，你哋唔好同我講嘢。我之前嗰一日同你哋開晒會，講晒嘢，吩咐晒。所以佢哋一做錯咗，佢就死得好慘。我同你講咗噶嘛，開晒會噶嘛，點解你會唔記得先？你有冇檢討下你自己？即係我做啲嘢上嚟，我on the stage嘅時候，我好認真嘅。台下我同你玩得好癲都得，但係台上係絕對唔可以，唔可以有任何一樣嘢。所以我咁多年嚟喺紅館呢，第1年我做翻上，我其實1991年我上紅館，其實1991咧係我人生嘅一個好大嘅轉捩點。91年就係因為我做咗尹光嘅嘉賓，你知唔知嗰個製作人呢？因為嗰個時候有好多啲大牌嗰啲 show 咧，啲飛都去唔到，所以佢哋剩翻1日期，咁啊諗住做啲另類啲嘅嘢。如果唔係，你諗下當年紅館係一個 artist 最高境界嚟嘅，最高境界先企到上紅館。嗰個打俾我嗰人咧係做堂會嗰啲啊，即係酒樓咧叫 band 叫歌星嚟唱歌嗰啲包家，我哋嗰啲叫堂會。喂，朱咪咪，因為佢係嗰時候 TVB 咪有個華星嘅唱片，其中一個監製就同呢個堂會包家熟，咁佢打嚟，朱咪咪有個演唱會咧，想搵你做嘉賓。我又未去睇過演唱會啊，因為我晚晚要翻工唱走廊啊嘛。我咩演唱會啊？喺邊度啊？紅館，你真黐線嘅收線，真係收線。你會唔會大把歌星喺出邊？我係唱走廊就係嗰個時候，咁咪冚佢電話咯。跟住佢就打嚟，係真噶乜乜乜啊？是但啦，都冇乜睬佢嘅。跟住佢夜晚真係同埋個監製啊，就因為佢哋揀嘉賓，揀俾尹光，揀嘉賓揀到，咦呢個襯尹光得，因為我有好多嗶哩吧啦嘢講噶嘛，我其實你哋話我幾時正式轉型，我完全唔知，我係慢慢可能一個禮拜一部轉到曾經有新加坡啲以前啲同事咧，啲唱歌嘅人，佢哋去香港玩，喺走廊見到我。天哪，這個是新加坡那個朱咪咪嗎？為什麼呢？佢哋都知道我以前係學人怎麼不見了，我仲有啲餅帶嘅。新加坡電視台嗰啲咩花月良宵嗰啲節目咧，哇嗰時好脫俗，我自己睇咗都頂唔順啊！我着住一件嗰時我仲係長頭髮噶嘛，到膊頭落啲，着一件白色嘅雪紡好輕飄飄噶嘛，仲喺度轉嚟轉去，林鳳嬌咁啊，純個林鳳嬌啊，係
雖然怎麼不見了，跟住我啲侄仔咧，我老公啲就話嬸嬸呢個係你啊，即係嬸嬸太做作咯喎，你咁啊！我都話我自己都頂唔順啦，即係神神嘅腦海啊！所以哇我其實真係唔知我幾時會轉到今時㗎，所以好多記者曾經都問過我，喂，你幾時？你又話你以前喺新加坡係玉女，純情玉女，點解你而家變咗咁嘅淫蕩？即係又未至於去淫媽蕩婦，未至於，係啊！即係咁多嘢講，我其實真係唔知，真係唔知。其實有陣時真係叫咩咧？當安排到嘅時候咧，你會福至心靈。忽然間OK，我模仿咁多嘢，我初初模仿係邊個咧？姚蘇蓉呢個，嗰時唱嗰啲夜總會，嗰時候去嗰啲中式夜總會，有好多都係上咗年紀，即係做生意嗰啲，收咗工咁去食飯，帶埋啲 partner 跳下舞嗰啲，佢哋點嗰啲都係台灣啲往事只能回味啊，姚蘇蓉嗰啲經典背啫。嗰個時候開始咧，我都會唱嘅時候扮。個聲有少少，未人學，好似而家咁完全模仿。咦，反應好好喎，即係咁樣一樣反應好我就收，呢樣反應好我就收埋。有陣時，其實我真係你問我幾時會轉型轉到而家咁多嘢講咁多乜，我真係唔知，完全唔知，係不知不覺。我開始慢慢改，完全唔知噶。我諗我初初上去唱走廊嘅時候，我都仲係着晒豬片衫啊！哇，仲喺個頭髮邊戴一大嚿花嗰隻。真是亮晶晶。唔係台灣嗰啲，我啲熱情。跟住後嚟睇到黐線嘅人哋都着便裝，着靚啲嘅便裝上，我做咩着到叮叮噹噹啫？聖誕樹仲要帶對一花或者帶一大執毛喺旁邊嘅。自己釘啊啲豬片。係尹師傅釘。當年嗱呢樣嘢咧，又要講當年啦。你知嗰時候咧，初初去香港啫，嗰時候我未有居留噶嘛，我未結婚。去完香港之後走翻嚟，迷你商好多長走噶嘛。好多每一個埠仔嗱，巴都帕克啊，咩實加乜啊，或者係總之好多地方，嗰啲唱一個禮拜嗰啲細細間嘅夜總會嘅 show。我一個人住，你知住嗰啲酒店唔似而家啲 star 有星嘅 hotel 啲咁靚咁舒服，住嗰啲所謂酒店，其實客棧家暴又唔係家暴，不過咧地下唔係地氈，係冇色。我知嗰啲所謂唔係motel，唔係絕對，嗰時候都未有motel呢個名。外國有，佢嗰啲其實係客棧，不過講就嗰啲細地方點有可能係乜嘢啫？咁你驚噶嘛？你知唔知我好叻女噶？我隨身攜帶一啲螺絲批，唔係爆格，唔係爆格。螺絲批，當你去到嗰啲酒店啱啱耷耷嗰啲咧，驚噶嘛？係咪啊 ？OK， 我上到去擺低啲嘢咧。檢查下啲燈膽先 ，OK， 咩頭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擺低晒啲行李就落去食 lunch 啦。我通常朝頭早坐的士去噶嘛，嗰時候呢個埠去嗰個埠都係坐的士，一包嘅的士嘛，買燈膽由5火轉到去100火，俾你光燦燦。你間房光猛啲，你個人都冇咁驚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仲隨身帶嗰啲錄音機啊。即係有喇叭嗰隻聽到歌嗰隻，唔係 Walkman 啊，冇戴耳機嗰啲。咁啊，帶啲咩咧？查撐嗰啲大氣歌啊，任劍輝啊，靚次伯啊，嗰啲大氣歌。播啊！喺個房間入邊有人氣啊，要係啦，有聲光猛，咁你個人都冇咁驚。再加上咩咧？好啦，釘豬片啊，正嗰啲晚裝做好咗自己釘到直至到聽到雀仔聲啊！哦，天亮啦！對，有雀仔咪好多嗰啲燕子啊，吱咁啊！哦，可以收工閂收音機瞓覺。天光先瞓啊！瞓覺驚啊嘛！哦，你估而家呢啲咁嘅 hotel 咁舒服咩？明白。我覺得你頭先講個畫面仲得人驚啊！隔離房好驚㗎，你唔覺得咩？一播仲驚！我帶嗰啲咧係冚唪唥大鑼大鼓嗰啲，查撐啲
六個大風扇嗰啲咪有嘈聲咯，你明白嗎？查噌，同埋嗰啲唔係淨係耳仔自己聽噶嘛，以前唔興戴耳機噶嘛，以前嗰啲個嗰啲，咁跟住釘衫釘到雀仔出嚟啦，咁我就嗰時應該5、6點到咧就瞓覺，瞓到可能12點幾鐘起身落去食飯咯。OK， 好得意，好奇怪有呢一段啊，真係鬼故咁咧，唔講，諗住仲有噶。好，你話聽日啦，星期4嘅時候咧，當然啦，仲有啲故仔要聽，都要講下啦。咪咪姐身邊嘅啲朋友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